先我哋可以，因為佢都係一種藥物嚟嘅，咁我哋就會首先檢查一下啦。咁呢個係佢嘅藥名，咁有中文嘅，叫喘樂靈係一種緊急嘅哮喘藥物啦。咁佢係吸入嘅。咁佢飲一次就100微克會出嚟。咁樣咧，下面都有指示咧，就話其實每日咧就係4次啦，咁每次就2口嘅。咁如果係有需要時用嘅啦，咁係氣管舒張劑嚟嘅。咁佢指示咧都有話使用之前係要搖滑嘅。咁而病人名稱係陳伯啦，咁都正確嘅。啦，咁檢查完之後可以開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有陣時咧，可能咧磨亂或者啲擺放唔正確咧，咁就可能咧出面嘅開盤入邊係唔一樣啦。咁我哋通常都會咧再攞出嚟再檢查一次。咁入邊咧呢個都有一個過期日期啦。咁就係睇佢有冇過期嘅。咁過期就唔可以用㗎啦。咁睇到係12年啦，咁冇過期嘅。好啦，都係喘樂靈吸入嘅。然之後，不如我教佢點樣用啦。咁其實咧呢度有個啦，咁其實如果當你服用之前啦，咁就冇聞佢先嘅。咁如果放咗1個禮拜以上咧，就可以開咗佢，然之後咁樣撳。等陣先，陳伯聽到你有少少喘鳴聲，你係咪而家有需要？係咪覺得呼吸唔係好暢順啊？少少咁其實我哋可以首先好快咁講一次點樣用啦，等你吸咗先，等你冇辛苦嘅話。咁你聽首先邊間咧就可能叫熬勻咗先，咁開咗個熬勻咗佢，跟住好深咁呼一啖氣出嚟，然之後咧雙翅咧就喺嗰個緊貼住呢一個。咁雙唇都緊貼住啦，咁之後撳咗之後咧就同時好大咁吸一啖氣，咁就將啲藥物吸入肺入邊啦，咁就可以舒緩嘅啦。咁要吸完之後要平息10秒，咁可以用咗先。可以暢順呼吸翻。咁你而家有冇覺得好一啲啊？陳伯，我哋而家咁樣坐舒唔舒服？咁風扇會唔會太大？搞到你唔舒服？咁你近幾日關熄咗佢先啊？咁如果吹住咁辛苦啊？咁我慢慢靜。陳伯，不如我繼續講解翻呢一個點樣用啦。咁平時咧嗰個金屬嘅藥啦，咁要放翻喺嗰個氣入面嘅喎，咁就唔好分開佢哋喎。咁如果真係唔舒服嘅，可以慢慢落嚟先嘅。咁你都可以落翻俾陳伯咧儲存方面都要做到嘅。咁平時儲存方面啦，咁其實唔好放喺一啲好潮濕嘅地方啦，咁亦都要注意翻，唔好俾陽光直接照射翻喎。因為咁樣好可能咧令到啲藥物變質啦，咁就冇咗個藥效喎。咁另外咧，因為頭先我哋都講咗咁多啦，咁驚你哋可能唔記得，或者我哋講得唔清楚嘅地方，你哋都可以係咯。咁你哋唔識唔緊要嘅，咁我哋或者介紹俾你聽啦。咁再唔明嘅時候，咁我哋再喺你哋隔離鄰舍啫，咁你都可以真係我哋去啊。咁其實咧都有2類嘅，咁你話睇醫生嘅，咁醫生有冇話你除咗呢隻狗狗藥物之外，仲有冇啲要長期食嘅哮喘藥物啊？好嘅，咁陳伯，咁你呢一次就食咗。咁其實咧，因為哮喘都係一種敏感啦，咁當中一啲致敏原咧都係可能係一啲煙入邊有嘅物質嚟嘅，所以都唔會係你食煙可能會加重病情嘅。陳伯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。咁其實我
頭先我哋講教你點樣使用呢一個吸入器，你會唔會有咩問題？咁如果當你唔記得咗嗰陣咧，咁你可以睇一睇呢個